咁啊，想同大家分享下咧，熒幕截圖。咁通常大家都好清楚，用大聲同埋音量上鍵咧就可以截圖啦。但係經常撳得多啲掣會壞噶嘛。咁原來咧仲有幾個截圖嘅方法喎。而家話俾大家聽。首先喺設定嘅一般啦，然後揀翻輔助使用，跟住再揀語音控制，然後打開語音控制啦，再揀翻指令，跟住再揀裝置，然後再揀拍攝熒幕截圖，跟住確認翻啦，然後只要就咁講一講，拍攝一張熒幕截圖，咁就截咗圖㗎啦。輔助使用觸控，跟住機背點按，然後揀點兩下，跟住揀返熒幕截圖，咁跟住喺背脊敲兩下，咁就截圖㗎啦。揀返輔助使用，跟住揀觸控，然後開返個輔助觸控，咁右下角就會出現一點啦，然後新增手勢。再點兩下，跟住又揀返呢個熒幕截圖，然後喺右下角輔助觸控點兩下，咁就截圖㗎啦。最後係 Siri 截圖，Siri 幫我截一幅圖，成功。呢5個截圖功能係咪都好方便呢？咁大家你會揀邊一個呢？咁今日嘅分享到呢一度啦，跟住都仲有好多 iPhone 嘅功能分享㗎，記住 like 同埋 share。